咁孖展係咩啊？孖係孖展，孖展咧其實100蚊係我哋自己做。孖展好似係一個有時啦，快啲佢買。佢係冇生冇短點樣低價位嘅？例如炒金咁啦，例如炒金啦，咁你知一嚿金我哋係好貴噶嘛？你而家知道而家英國倫敦金大約一個安士都要670-670蚊美金喎。咁你一嚿金係100安咁計嘅，咁你咪會將佢乘翻100，咁即係話676乘100，咁即係67000幾冇一嚿金。我哋根本係冇可能買到一嚿金噶嘛，係咪？哦，咁即係同嗰個頭先你講嗰個營業嘅咩淨係一樣嘅，唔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嘛，錢係另外一樣嘢。所以我哋買，由於我哋買唔到呢嚿金嘅嘢咧，所以就會有咗呢樣叫 paper trade。豬豬話你節目就係完啦，豬豬。點樣咧？即係好似話，我哋將我哋嘅錢入一個 account 裏邊，入落嗰即炒金嗰啲咁嘅公司裏邊。咁如果你喺嗰個位，譬如你喺650蚊入咗買金，咁嘅時候你話入一手咁樣啦。咁如果佢升1蚊，你就會賺780蚊。我發達啦！係啊，升1蚊你賺780，你升2蚊就 double。咁 depend。一樣咯，咁如果你入兩手咯喎，你喺650蚊度入兩手，升1蚊咪1000。我想問咩係一手兩手咁呢啲人？係咯，咩叫？成啲 sales 永遠話你升嘅話就會賺到幾多倍，但永遠都唔會講住，你問佢先會講。係啦，一手一手咁樣即係你要擺落個 account 就7000蚊。係啊，係。你擺落個 account 裏邊，你一定有7000蚊咯。即係7000蚊係為之一手咁。係啦，7000蚊就一手。咁你升1蚊就會有780蚊。但係你其實你計埋扣埋手續費，其實你都係賺翻400-500蚊。咁係咪好容易咩賺升1蚊人？哇，好難！哇，話俾你聽，炒金仲恐怖過玩股票嘅。哇，咁樣一日走成10蚊多幅嘅喎，真係可以賺10幾蚊。佢槍咗鏡就係買10蚊。我有咁乾就講好勁。係啊，1蚊，所以金咧唔適合我哋嘅都係。O K， 明白，好適合，多謝。因為你係要真係問題。Thank you, doctor。呢係主持，呢係教訓嘅，即係唔適合我哋嘅。我哋啲比較我哋玩翻啲爛炒啊，呢啲安全彈咧，仲有幾多秒高佬嘅？唔係金價不能都係入無啦啦，而家多咗個觀眾，唔係前晚現場觀眾，佢想問年中價年尾係高價㗎嘛，個金都係。年中咁你想講咩？係咯，咁你差人。你講咩 ？No， 你唔可以咁。你話係人都識咁諗啦，你諗下，如果係咁，我話年中我而家入貨，我年尾啊賺好多錢啦。但係諗下喎，你個 account 裏邊有冇咁多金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入嗱，譬如你入人哋個 account，你入得3手嘅，你13手即2萬啫。咁你入咗市，哇！佢咁樣走喎，嗰啲金，佢係咁樣走嘅。咁當你跌到某個位嘅時候，嗰個價錢跌到某個位，你個 account 就會冇晒錢嘅。我買金係會咁㗎。係呢啲叫孖錢。我唔買孖錢咧。咁你買金？真係買個金。你講咁耐都唔係講咩？但係你冇咁多錢買個金㗎嘛，6萬幾蚊買嚿金，6萬幾蚊。我買金一定係孖錢嚟㗎。而家係所有人，因為叫 paper gold trading 就係孖錢。咩係 paper gold trading？就係孖。即係話其實只不過係你用實際上，只不過係一張紙嚟㗎咯。即係你冇得到嚿金㗎嘛？係啊，即係話你買咗咁咯。你喺呢個價位買。即係認但係好似可以攞嚿金翻嚟㗎喎。你大獎買？係啊，買一嚿啦，係啊。我聽聞係。所以金我都係，因為我由於我都玩過嘅關係，我都窿。我哋都玩過，所以我都唔建議大家玩，千祈唔好玩。呢個要 cut，唔可以咁。唔係真係嘅喎，講真。唔係啊，我學識咗一樣嘢啊。呢啲嘢咧長玩長輸嘅。今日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㗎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再同大家探討一下啦。再會。唔緊要。嚴嘅指示位。